家姐又上樹睇戲啦。得俾電影撳住，反抗唔到。德德开始上头了。家姐都嚟加入一下。即係 IN 乜嘢？我有啲唔知道後邊係乜嘢。俾瑩瑩撳住，唔喐得。我的天啊！嘉嘉又自己喺呢度玩超乖，喺度拗痕。
哦，INFJ，我也是 INFJ。咁得得係應該係乜嘢？MBTI。ENFP，反正一定係 E，呢個應該係全世界公認嘅。大家跑過嚟偷襲啦！特特話 feel 到有啲危險喺個背後靠近緊。係啊，家姐次次都係咁。佢過嚟咬兩下，跟住佢就走開㗎啦。家姐話我要趁混亂入去咬兩啖得得，但係佢又唔知道係我咬嘅。但係佢而家俾瑩瑩同埋得得夾攻緊。細佬而家已經分唔清東南西北啦，佢已經提前徹底嘅生圖啦，上晒頭細佬。家家坐住瑩瑩，家家又走紅啦。
得見到嘉嘉落樹，佢突然間又衝上去，唔知做乜嘢，跟住俾人咬住咗隻腳。佳佳真是太可愛了，她一直在旁邊自娛自樂，然後可能突然她也上頭了，她也跑過去來一下。